Hello， 大家好啊！聖誕節快樂啊！我係 Candy 啊！咁今日咧就到咗咧又介紹樓盤嘅時間啦。咁咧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睇下我身後面啦，呢個翠屏花園嘅一個靚裝修賣盤單位。咁啊，翠屏花園咧就恒基發展啦，咁啊一共咧就有4座。咁前幾年咧就已經咧做咗大廈維修，咁咧外貌嗰啲咧都已經咧係翻新過，咁啊靚仔咗好多噶啦。咁位置咧就非常之方便啦，因為佢咧都係市中心附近。咁我哋轉頭咧就同大家咧行下周圍行個圈先，咁之後咧就上翻嚟睇下呢個靚單位啦。咁呢個咧就屋苑嘅外貌，咁下面2樓咧都係自己嘅商場，咁啊都有啲譬如髮型鋪啊、賣書店啊、美容店等等。咁佢嘅商場咧就英天橋、駁天橋咧就接駁到去隔離嘅商場啦，同埋咧大埔超級城。咁打風落雨咧都可以周圍都去得到。咁樓下自己都有停車場啦，同埋好多餐廳、食肆、民生店鋪，咁啊都好熱鬧繁華。咁啊行幾步路咧就去到咧巴士總站啦，咁啊好多港九新界咧都有車可以去得到噶啦，咁啊好方便，咁都算係區入邊咧比較大嘅巴士總站啦。咁樓下嘅大堂咧就係咁樣嘅，咁佢一共咧就係3部 lift 啦，咁一部咧就係消防 lift 層層停啦，咁一部單一部雙，咁基本咧每一層咧都有2部 lift 可以去得到。咁我哋上翻個單位啊，咁呢個單位咧實用咧就係269尺啦，咁啊原則咧就冇改動過。咁啊單位咧就已經咧裝修好咗啦，咁啊非常之新淨企理啦。咁你見廁所、廚房咧嗰啲都好新淨。咁入到單位啦，就係一個 L 型嘅客廳啦。咁啊主要分為左右兩邊。咁而家呢度望緊呢一邊咧，就係主要可以做飯廳。咁另一邊咧就可以擺電視機同埋梳化。咁之後再向前行啦，咁呢度咧就係廚房嘅位置。咁啊麻雀雖小啊，5臟俱全啦。咁啊都有爐頭啦、抽油煙機啊、洗手盤啊嗰啲全部都整過晒。咁啊做咗啲上下2排嘅櫥櫃。咁啊好多廚房嘅嘢咧都可以整齊咁收納啦。咁啊到廁所，咁啊有窗嘅，咁都係通翻去天井嗰邊嘅個窗。咁啊已經做咗企缸。咁啊，主要咧都係時尚啦，灰色黑白灰系列嘅。咁啊，好多後生仔咧都會中意呢種 style。咁啊，廁所啊、鏡櫃啊嗰啲全部咧都係重新整過晒。咁之後咧就睇埋間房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1房嘅間隔。咁呢間房咧就喺翠屏入邊咧，3種間隔入邊咧，房間咧主人房係比較大嘅。咁擺咗雙人床之後咧，咁仲有位擺個高身大衣櫃之餘，咁仲可以揀擺書台或者梳妝台。咁望翻出去個景觀啦，咁個主人房啦，同埋個客廳望嘅景觀都一樣，主要望翻咧都係中央公園景，望出咧就好開揚，望到遠嘅大元村啊、山景等等。咁前面咧就冇遮擋，好舒服噶。咁如果大家咧中意我嘅推介啦，可以 follow 翻我 social media， 咁就唔會錯過最新嘅樓盤資訊啦。咁如果想入睇呢個單位或者知道啲詳情咧，就歡迎打電話俾我啦。多謝晒大家。